OK，咁我今日咧就會講下 Quick Share 啦。如果你係之前嗰部機咧，其實我覺得三星呢一 part 咧做得咧麻麻地，就係咧點解佢哋會整個 Quick Share 喺呢度咧，即係快速共享咧？因為你諗下快速共享嘅話，我一撳呢個掣，你係開啦、唔開啦，或者你開幾多分鐘啦，你就係咁樣話俾佢哋聽噶嘛，啱唔啱？咁咧就之後咧撳咗個燈之後就冇嘢噶啦。OK， 呢個就間時嘅 Quick Share，其實係冇咩，即係冇咩意思啊！而家咧，你有冇見過你個 Quick Share 咧就唔同做法啦。如果咧我哋撳個 Quick Share 嘅話咧，就會變成咁嘅喎。嗱，之前個 Quick Share 咧就係咁樣樣噶嘛，啱唔啱？咁咧呢兩個咧係完全係兩回事嚟嘅。嗱，呢個咧 Z 啦都好啦，都係同一個道理啦，一模一樣嘅。咁點解呢一個比較好啲咧？我而家就會話俾你聽，仲未撳 subscribe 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用一個 S25 Ultra 去教你快速共享最新嘅功能係乜嘢啦。因為咧真係好方便嘅。咁第一樣嘢，我哋就要去知道咧有個叫做接收啦，同埋發送嘅。咁咧呢度發送咧。就有樣嘢好咧，就係話你唔使去 gallery 啊，你唔使去 my file 啊，你唔使去嗰啲地方，跟住就之後撳分享，跟住就之後 share 你啲相嘅，唔使再咁樣做噶啦，全部咧就喺呢度做啦。你撳呢度選擇檔案，你會見到咧上邊咧已經你幫你分類晒噶啦 ，OK， 圖像啊、影片啊、文件啊同埋其他嘅，見唔見到？咁咧就之後咧。你譬如話，我要影片，咁你咪 share 呢啲咯。如果你要文件，你咪 share 呢啲咯。如果你其他就咁樣樣咯。咁咧就之後當我啦 send 嘢出去啦 ，OK， 咁完成。咁你會見到咧上邊咧已經有5張相啦。咁你咪之後你咪可以 send 出去咯。咁啊記住啦，我之前都教過你呢樣嘢。如果呢5張相咧係非常之重要嘅話，你未 send 之前咧撳呢個掣。跟住之後咧有個叫做咧私密共享啦，咁咧就之後你開咗呢個掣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有個限時嘅意思就係話咧佢係可以保護你啲相啦，你啲相咧就會有一個watermark 啦，即係水印啦，有個乜嘢咧，有個即係限制啦，佢幾時睇到呢幅相啦，跟住就之後咧睇完個幅過咗1個小時之後嘅話咧，嗰幅相就自動 expire 啦，同埋咧。你係唔可以下載，唔可以截圖，乜嘢都唔做得到嘅。所以變咗咧呢個咧就純粹咧係保護你自己 ，OK？ 所以變咗咧，如果你覺得呢啲相係重要嘅話咧，未 send 之前開一開佢 ，OK？ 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哋就講準備收啦 ，OK？ 收相啦。咁當我send 啲嘢俾佢啦，好唔好？咁咧舊式嘅話咧，你就要去真真正正嘅。Gallery 啦，或者相簿啦，先可以發送俾呢個地方嘅。咁譬如話我就去呢一度啦。咁咧，當我譬如話，我就要呢啲相啦，好唔好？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就撳分享，就發送嚟呢一度。咁我就 Quick Share 啦。跟住就之後就係25 Ultra，即係呢部機。撳咗呢個掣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。就佢問你接唔接受，咁你接受啦，咁你喺呢度啦 ，OK？ 你會見到喺呢一度啦。咁咧就之後我就話，我遲啲又想再咁樣 ，OK？ 又再想分享啦。咁我咧就又再 S25 Ultra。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最新嘅功能咧，佢係就係幫你咁樣分開啦。見唔見到1個、2個接受啦？見唔見到？咁啊1個、2個。咁你咪變咗，你咪可以分開去睇咯，就咁簡單噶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話俾你聽，24啦，有9幅相，24啦，有9幅相加1條影片嘅，就咁樣樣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全新嘅功能咧喺個 Quick Share 裏邊嘅。如果你哋唔用 Quick Share 嘅話咧，Quick Share 咧係一個好簡單嘅方式咧，可以 share 去你個電腦啦、三星電腦啦、三星嘅平板啦。以出嚟推嘅 ，OK， 咁咪希望呢就幫到你撳 subscribe 撳鐘仔，每次有咩新短片嘅話咧，你第一時間通知嘅。但係咧，你呢度記住一個舊式咧，未走之前咧，舊式嚟講咧有樣嘢好咧，就係點樣咧？
就係話可以開到幾時？你見唔見到 ？Only for 10 minutes， 即係意思咧，開咗10分鐘之後嘅話咧，嗰個 quick share 咧就點熄咗佢嘅。如果你中意舊式嘅話咧，佢就有呢種方式。但係呢一度嚟講咧，就冇呢個咁嘅功能嘅，你會見到嘅。OK，咁啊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